喂，巴佬，又行女有閃電有剩，你喺上面扮避雷針啊？好心你啦，巴就唔好學人擒咁高啦，一陣跌巴埋嗰隻腳啊！小朋友，我哋唔可以學佢咁羞辱人哋噶，要識得尊重別人，跛嘅都可以學功夫噶。正所謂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，睇嚟有高手喺附近搞震。睇嚟嗰個高手喺附近扮哥斯拉，留低一串老年咁大嘅腳印。